酥炸桂林蝦丸。今次教大家咧就做一個炸蝦丸，就可以啊桂林炸蝦丸。桂林咧就有啲桂林馬蹄落去嘅啫。咁啊咧肥豬肉粒，蝦肉洗乾淨之後，要用毛巾吸乾水分，記得要吸乾喎。如果唔係咧，陣間好難打到起膠㗎。用個刀背出嚟拍一拍落去就一辣落去，咁啊起膠㗎啦。咦，咁啊係嘛？嗱，咁啊起膠。咁我哋就剁啦。你哋出去食嗰啲咧蝦丸咧，就多數咧平價嘅咧，可能2%啊蝦啫，其餘咧全部都係麥膠嚟嘅啲啊。然後落鹽、糖、胡椒粉、蛋白撈勻，加咗蛋白令蝦肉更滑啊！撈勻到起膠之後，再加肥豬肉同馬蹄撈勻啦。得啦，嗱，千祈唔好貪玩啊，猛咁彈啊，猛咁彈得耐咧就瀉㗎啲膠。好啦，咁啊彈6、7次咁啊好啦。咁我哋咧就好似知道咁，嗱，知道咁，咁樣可以一粒粒啦。燒滾油到80度，落蝦丸，用中火炸熟至金黃色。點樣知佢熟唔熟啊？咁就等佢慢慢浮起上嚟，一撳一撳佢啦，撳佢彈手嘅咧就熟噶啦。大約炸4至5分鐘就熟透噶啦。呢個咧就酥炸桂林蝦丸啊，好簡單嘅啫。